今日嘅材料好簡單嘅啫，其中水呢可以用牛奶代替。首先將酵母加入水裡面攪勻佢。喺個兜裡面加入低筋麵粉、鹽、梳打粉同埋白芝麻，然後慢慢咁樣撈埋一齊。跟住加入我哋頭先準備好嘅酵母水。撈一陣之後呢，我會加入油，跟住慢慢攪成一個麵團。冚上保鮮紙，俾佢休息半個鐘。休息完之後呢，我會搓下佢。搓成一個圓形之後呢，我就會碌薄佢啦。慢慢碌，慢慢碌，碌得越薄就越脆㗎啦。跟住落嚟，我會將個麵團切成長方形。如果你唔鍾意長方形嘅呢，咁你都可以切成自己鍾意嘅圖案㗎。我今日就會將佢切成傳統嘅長方形。最後我會喺個餅上面吉啲窿，咁樣就會脆啲㗎啦。吉完窿之後就可以準備去焗㗎啦。預熱焗爐180度焗15至20分鐘，見到佢表面金黃色同埋聞到陣陣嘅芝麻香味，就可以出爐㗎啦。